嗨，我係 T 翁啊，今日帶大家嚟睇呢個就係喜匯呢個單位啦。而呢個單位就非常少有，兩個少有，咩少有呢？3房1個洗手間已經係少有，廚房嘅就更加少有。因為喜匯呢個範圍入邊呢，多數都係開放式廚房，想揾個煮下飯嘅緊廚唔多選擇。而家我哋入嚟睇下，呢個係3間房間。首先第一個係洗手間，同埋我後面背就係呢3間房。呢3間房當然有大有細啦，最大嘅房間就係呢間，一定係做主人房㗎啦。而呢一間因為做咗好多衣櫃，俾你感覺唔到，但係呢度擠一張床係絕對冇問題嘅。然後跟住另外一間大人住都絕對冇問題㗎啦。而呢度望到個客廳，當然係望埋個露台啦。灣仔一定係城市景為主㗎啦。而呢度有個向南山景，而我哋個位置呢度20幾樓。等一陣我帶你睇埋個低層少少嘅位置，個景觀嘅分別好唔好？我哋落去下面睇好唔好？大家睇下，而家我哋落到低層啦，係咪分別唔大呢？大家如果對咩物業有興趣，歡迎留言俾我，我去拍多啲唔同嘅物業俾大家睇啊！打俾我，盡做 NDYUNG。Andy 翁等你支持，俾個 like 或者俾個讚。